我褪後呢位，咦幾撚正？你唔使褪後啊，咁樣嚇。冇送得啦。Turn left onto Old Frederick Road. In a quarter mile, turn left onto Maryland 77 West. 你知唔知道呢啲咁樣嘅 covered bridge 都幾危險嘅，因為佢係因為木斷你又跌咗落去。唔係啊？我唔係講呢啲嘢，而係我係講好容易就車撞車，因為佢係得個 one way 咯。咁呢度你而家係咩㗎啦嘛？即係要好小心咯。係啊。